美麗晨區主播佢哋欢迎大家跟黑猫一起練日文。今日咧要睇嘅新聞咧係關於呢一個梅雨嘅。咁啊，大家知唔知梅雨係幾時開始嘅咧？咁呢一個新聞咧，我哋就會睇下今年嘅梅雨咧喺日本唔同嘅地方咧分別係幾時開始嘅。九州四国より早く関東などで梅雨が始まった。気象庁は v カ 関東と山梨県と長野県で梅雨が始まったようですと言いました。いつもの年より一日早く始まりました。気象庁は雨がたくさん降ったところでは山が崩れる危険があります。十分に気をつけてください。 今週はいつもの年より気温が低くなりそうです。体の具合にも気をつけてくださいと言っています。今年は関東などで九州や四国より早く梅雨が始まりました。気象庁は梅雨の前線が北に進むのが遅れると九州などで 梅雨がいつもより遅くなることがありますと言っています。気象庁の先月の発表では、6月の雨は東日本と西日本ではいつもの年と同じぐらいか多くなりそうです。北日本ではいつもの年と同じぐらい、沖縄、奄美はいつもの年と同じぐらいか、 少少。關東等地比九州同埋四國早開始咗梅雨季節。氣象廳六號嘅時候講，關東地方同埋山梨縣、長野縣好似開始梅雨期啦，比往年早一日開始咗。氣象廳話，落大雨嘅地方有山崩嘅危險，請特別小心。本週氣温好似比往年要低，亦都請注意身體嘅狀況。 今年喺關東地方等地，比起九州同埋四國早開始咗梅雨季節。氣象廳話，梅雨方面向北推遲嘅話，九州等地嘅梅雨期就會比平時遲。依據氣象廳上個月嘅説明，喺東日本同埋西日本六月嘅雨量預計同往年一樣咁多。喺北日本同埋往年一樣，沖繩、奄美好似往年一樣，或者會少啲。 咁咧，我哋今日嘅新聞咧就係關於呢個梅雨啦。大家覺得點樣咧？你又中唔中意梅雨嘅季節咧？我個人咧就唔中意嘅，係啦，咁因為落雨好麻煩啦，跟住又濕濕落落啦，加到啲衫就好似濕曬曬，成日都晾唔乾啦。除此之外咧，出街咧或者咧，我覺得對於街上面一啲動物咧係非常之唔 friendly 嘅。即係大家諗下落大雨嘅時候，街嘅流浪動物可以去邊度咧？咁啊，呢個係我個人嘅睇法啦。有冇人好中意係落雨㗎？咁即係下。 下面留言话畀我哋听，你对梅雨季有啲咩嘅睇法咧？又或者咧系对于呢啲湿湿笠笠嘅天气，大家有啲咩应对嘅方法咧？咁欢迎下面留言话畀我哋听嘅。咁另哋你知道我今日嘅影片记得帮我订阅、走同埋分享出嚟啦。咁我哋礼拜五再见啦，扎莫拜拜。